啲券先咁好賣，你唔係話冇錢俾啊嘛？前排唐人街立亂，我都係今日先出嚟擺檔㗎咋，邊度有錢俾你啊？喂，冇錢俾啊嘛？真係唔使保護啦！點啊？詠春嘅交叉感手同一字衝錘厲唔厲害？係咪仲想試下？你哋好嘢，開手！徐思明做得好，一出手就打到金家嗰班流羅，走計唔唞。都係江叔教得好啫，我都係略盡綿力啫。以後守護唐人街，仲要靠大家。只要大家繼續嚟華僑修功夫，我擔保呢一班惡霸以後再唔會蝦我哋。華僑少爺，華僑少爺，華僑少爺。所以空拳講求，內練心神，以氣膽。外練手眼，身腰馬，所以練洪拳嘅人肌肉發達，筋骨強壯，仲有速度同埋力量可以顯著提高。大家明唔明白？明白啦。靠齊。阿哥教得唔錯咧。嗱，如果想私人教授，揾我，價錢另議。喂，我咁認真喺度教緊功夫，你喺度甩水？乜嘢甩水啊？燈油火蠟唔使錢㗎，有剩啊，咪用翻喺街坊身上咯。啊！平時你咁多廢話，今次呢句最啱聽啦。而家我哋傾緊咧搞個放水燈大會，一來咧又可以同班街坊祈福，二來咧又可以提升班街坊嘅凝聚力。我喺度開完，你就喺度放水，搞唔掂喎。搞得掂，咪淨係睇你攞幾多出嚟咯。大圍嘅嘢點解要華僑社出錢啊？咪叫班街坊夾咯。咁班街坊先啱啱開班鋪做生意，你冇嚟要佢哋夾咁多噶嘛？咁唔通金鵬兩家繼續搗亂，班街坊啦做唔到生意，華僑社又繼續養埋佢哋咯喎。講到尾都係金家嗰班人渣敗類，搞到唐人街永無寧日。總之咧，我哋做埋埋啊，都唔夠俾班惡霸。唔好話揾食啊！我養頭家都未夠啦。江叔，青雲哥，你一定要為我哋大家出頭啊！青雲，趁而家華僑社人強馬壯，個個都打得下，唔使再賣金家炮。阿吉，係有冇信心砌低佢哋？梗係有啦，青雲。咁如果金家再咁欺壓我哋班街坊嘅話，我當然會奉陪到底。好，好啊！與其交保護費，不如捐俾華僑社啦。只要華僑社壯大，金家仲邊會學得出樣啊？你哋話係唔係？係。青雲咧越睇越似你老豆當年嘅風範。送死嗰下啊嘛！你講咩啊？會都幾日唔見人咁啊，靠佢出力嘅真係死得人多啦，係嘛？佢之前有打電話翻嚟，佢話佢個朋友有事要行開幾日。大少、三少，哇！做咩？腫口腫面咁啊？對唔住啊，大少，班檔主喺華僑社練咗幾下功夫，一見我哋收數就起身咁打啦。呢班廢柴，連班街坊都搞唔掂。唔係㗎，佢哋人多勢眾，又黐住華僑社撐腰，真係當我哋金家冇到㗎。浩青雲呢一班契弟下下同我哋金家作對，阿爸，我哋一於扯係嘛？剷平佢哋華僑社。唔好亂嚟，我哋要集中火力
對付彭經呢個老狐狸。華僑社啲咁嘅蛇蟲鼠蟻，揾班狗對付佢哋。老爺，有位馬打要見你啊！龍爺，點解會係你啊？通聯啊？ Tony 話呢兩日有啲事唔喺警局，今日晏晝打個電話翻嚟，話遲啲翻喎。龍爺有咩吩咐，即管開聲，我會同佢講噶啦。你知唔知步青雲搞咗間華僑社，教人打功夫，仲叫班檔主打傷我啲手下？梗係知啦。唉，班友次次有人照咧，而家連片都唔肯俾啊！就算阿龍爺你唔出聲咧，我哋都諗住教訓下佢哋噶啦。你知點做啦，唔好令佢失望。龍爺你放心，我保證幫你搞掂華僑社，唐人街今後就係你金家嘅天下。好啦，我送到呢度，費事又俾人閒言閒語。我同班伙計講咗，唔再交片㗎啦。你發窮惡定發咩神經啊？我諗住買碗五花茶飲下咋。唔好意思，Tony哥，我以為你嚟收片啫。總之茶我請你飲，但你哋班檔主決定以後唔再交片㗎啦。呢啲係咪有病啊？知唔知得罪彭家同金家有咩後果啊？冇我哋班馬打照住，你哋唔使指意好日子過。總之江叔同青雲哥保證，有華僑社照住，我哋又唔使再怕金家同彭家，仲有你班馬打。唔信你揾你哋問清楚啊！喂，攞兩支白蘭地嚟。肥哥哥，呢度冇酒賣，結仔酒啱唔啱啊？我哋兩班冇酒賣，你玩嘢啊？係咁多位馬打，我哋都會變咗曼谷華僑社啦，以後都唔會有酒賣㗎啦。華僑社？呢哋成班人聚晒喺度搞咩鬼啊？想起個新嘅字頭，嚟同我四周圍咁搜下，睇下個違禁版。好。喂，你哋做咩啊？媽，咪多事啊！喂，你哋係抄嘢定係整爛嘢啊？係咪想打交啊？放馬過！佢有心挑釁我哋㗎，唔好中計啊！阿婆，搞咩啊你？阿媽，你做咩啊？哎呀，咪講你啊！喂，睇我阿婆。喂，肥哥哥，有料到啊！佢哋真係收埋包。以咩啊？係咪未見過砂糖啊？定係以為白粉啊？你個包會唔會喺嗰個袋度啊？哦，你哋偷龍轉鳳。咁即係你認呢包白粉係你帶嚟，想屈我哋華僑社拉人兼封鋪啦？喂，嗱，你唔好亂講啦！咩白粉啊？你唔俾包麵粉嚟㗎？麵粉？哦，咁你食咗佢啊？食咗佢啊！發生咩事啊？佢哋喺度搗亂，想砌我哋華僑社生豬肉，仲屈我哋藏毒添啊！咁都得？喂，咁啊想死，好緊要啊！打爛晒啲嘢點計啊？你唔同我哋交代清楚啊！唔使旨意離開呢個門口。係啊！成班襲警啊！ Tony哥嚟啱啦，佢哋想作反啦！你班手下想插贓教我，不我哋從多，我哋想攞翻個公義啫。係咩？證據咧？呢一包白粉喺佢個袋度攞出嚟，呢個就係證據。係咪白粉嘅？我攞翻警局驗過咪知咯。呢個衰仔根本就有心包庇，你係咪唔記得你冚帽係俾班國軍害死？
你究竟要幫佢哋害多幾多個無辜先至夠？啊！你咪食懵咗啊？定係你以為教班街坊三腳貓功夫，佢哋會刀槍不入啊？夠膽慫佢哋唔交保護費？你以為金家同彭家真係驚咗你間咁嘅爛鬼華僑社？成日甩皮甩骨，冇權冇勢，真係學人起字頭。我哋唔係要起咩字頭，我哋創立萬谷華僑社係要宣揚武學精神，鋤強扶弱，守望相助。見到不公義嘅嘢，我哋自然會挺身而出。嘥氣啊！公義可以擋子彈咩？上次如果唔係彭堅手下留情，你早就俾佢嘅鐵砂掌打死。我係你哋嘅，就開翻間酒吧，辦翻偽娘。之前得青雲一個，而家我哋有咁多人幫手，唔會唔夠打。邊一個再喺唐人街蝦蝦霸霸？我哋萬谷華僑社絕對唔會坐視不理。好，我就睇下依間華僑社幾時收到。收隊。唉，真係頭先人多咧，係都要講得口響嘅。Tony 啊，冇講錯噶嘛，我哋又冇權冇勢嘅，班街坊啊學咗幾耐功夫啊？你哋話我哋啊點同金彭兩家鬥？哎呀，就係想引蛇出洞。你懷疑我哋彭家有內鬼啊？我反覆思量，我上次喺邊度做錯？點解金家有機可乘？如果唔係內鬼做嘅話，我真係諗唔到咩理由出嚟。所以你想用批貨嚟做你，然之後引金家再出手，再揾隻內鬼出嚟。佢哋做得一次，一定有第二次。只要我哋密切監視金家嘅行動，一定會揾到佢哋安插嘅內鬼。啊係啊，揾內鬼嘅事咧，唔能夠張揚。就算你阿媽同埋江娜都好，半句說話都唔好俾佢知道。放心啦，阿爸，我知點做。你嘅人生大事點啊？都8899噶啦，嚟緊我會同安娜去影樓度影結婚相。大個仔噶啦，成家立室，咁我哋彭家嘅大業就靠晒你噶啦。少爺，等我一陣。我係查到金耀我嘅兄弟去緊呢個地方，可能同某啲人俾佢會面。Anna，我有啲緊要事要去做。發生咩事啊？小事嚟啫。我係你未婚妻嚟㗎，有冇事你呃到我咩？如果你信我嘅，就俾我自己一個人去做，乖乖地喺屋企等我，好快返。小心啲啊！阿文，幫我照顧住 Anna 小姐。知道。阿文，小姐，阿祖究竟去咗邊啊？如果阿祖有咩事，我第一個就殺咗你。你啲料係堅就好，我啲料梗係堅啦。彭堅遲啲又入貨㗎啦。彭堅又入貨？你放心，事成之後，保證你大把着數。邊個？原來彭家大少。你點啊？冇事。明明走在呢度噶，唔見咗人嘅，冇俾佢走啦，去嗰邊睇。阿祖，
咗，冇瞓啦，醒啦！走，少爺，阿祖，唔好死！阿祖，唔好死啊！祖，警總，阿祖，警總唔使驚，爸爸嚟咗，警總叫我，老爺，阿祖佢，警總叫我爸爸，警總，點解會咁啊？點解啊？警總，點解？阿爸，聽講你哋今晚去收風，係咪有好消息？何止好消息啊！直頭燒炮仗，攞幾隻杯嚟。係收風啫嘛，有幾巴閉？巴閉嘅就係我哋唔需要揾到批粉，已經令彭堅生不如死。我哋今日約咗馬德阿井嚟收風，點知彭敬祖單人匹馬走嚟捉鬼，仲俾我哋發現咗。我哋梗唔會放過佢啦！我同大哥左右夾攻，試問彭家呢個乞兒仔邊度夠我哋抽？再至俾我哋打死咗。咩啊？彭敬祖俾你打死咗？我一掌打咗落山，佢仲冚埋嚿石嗰度爆頭死。後尾彭堅同埋個仔嘅未婚妻嚟到，見到死咗，喊得呼天搶地，成個山頭我聽到。做得好，彭堅呢個老狐狸同我哋鬥咗咁多年，滴水不漏。佢唯一一個弱點就係佢獨生子，而家俾你殺咗，等於兜心口插佢一刀。我相信佢一定比死更加難受。阿爸，依家我哋削咗彭堅一臂，以後我哋剷著彭家就易如反掌。佢哋而家剩翻澎湃呢個蠻牛，同埋程安娜呢個寡婦，打麻雀都唔夠腳。喂，仲唔開始走可賀佢？我彭堅滿口神佛，將赤靈王捧到上天。